大家好，我係 Soren 啦。咁呢條片咧，同大家用翻一條片嘅時間去溫翻變分 variation 嘅呢一課一啲 concept，咁以及係考核嘅一啲重點啦。咁中意呢個系列嘅話，咁記得 like 咗條片 share 俾身邊嘅人，咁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支持啦。變分嘅話咧，我哋有4種咧，就係量與量之間嘅關係嘅。各自嘅公式嘅寫法就寫咗喺度啦。咁如果係 y 除 x 正變嘅，咁我哋會有 y 等於 kx。y 除 x 反變嘅話咧，我哋會有 y 等於 k over x。咁另一個想法就係我哋可以寫成為同 x 正同1 over x 正變啦。第3個咧就叫做係 y 除兩個 variable 咁樣去做一個嘅變分嘅關係嘅。例如呢一度就係可能寫咗做 y 隨住星星同埋1除三角形咁樣正變。咁我哋就有呢一種嘅寫法嘅。有同學會容易撈亂嘅，咁就係呢個嘅聯變同部分變啦。咁記住咧，英文嘅同學同中文同學分別咧就要留意翻 partly 咁同埋係一部分隨乜乜乜變，另一部分就隨乜乜乜有點變咁樣。咁呢個重點就係我哋會有兩個嘅 variable 嘅。咁所以寫嘅時候記得就可能寫翻 K1 K2，或者你中意嘅可能係 PQ 又好 MN 又好啦。咁個重點就係唔好同題目用過嘅 variable 咧去到撈亂嘅。呢度有一個嘅考核嘅重點啦，就係咧大家做嘅時候咧，如果望翻近1-2年嘅題目咧，呢個位置咧，即係我哋可能 y 除乜乜乜變嘅時候咧，呢個位置咧其實佢就好少會再就咁得一個 variable 嘅，特別可能係容易啲嘅題目。因為咧容易啲題目咧，咁佢可能咧就想喺呢個位置加啲嘢啦。例如如果你望翻近幾年嘅題目咧，可能有啲會變咗做x 加1咁樣啦，又或者可能會變咗做x 加1嘅2次咁樣嘅。大家做嘅時候咧，如果弱少少嘅同學仔，咁你留意翻就係其實你可以唔使諗咁多先嘅，你咪當 x 加叫做星星咁樣，咁總之呢度就變翻做星星咁樣，咁但係星星叫 x 加1喎，咁你就咁樣代翻入嚟，咁然咧就用翻平時做呢一課會做到嘅 concept 咧，咁你都會搞掂呢一類嘅題目噶啦。另一個重點咧就係關於呢個嘅變分之間嘅量與量之間嘅關係嘅圖像嘅。如果大家望翻考評局嘅文件嘅話咧，咁其實咧呢兩種咧，即係頭兩種咧，咁佢就寫到明要介紹俾學生嘅。呢個圖像大家都可以望一望啦。第一個咧就係 y 除 x 正變啦。然後第二個就係 y 除翻x 咧去反變嘅話，咁各自嘅圖像就應該係咁樣嘅。呢度就舉咗個例子俾大家啦。例如可能我 y 等於 k 乘翻1 over x， 咁而左邊嗰個就係 y 等於翻 kx 咁樣嘅情況。但係咧有啲時候咧，佢可能會咁樣問你啦，就係咧如果佢俾埋個部分變你嘅，而一部分係常數咁樣嘅關係嘅話咧，咁我哋咧就會見到咧喺嗰個嘅圖像中間咧，例如可能望翻右邊嘅話咧，就應該有一個嘅虛線咁樣嘅部分喺度嘅。然後如果可能係簡單嘅正變嘅關係嘅話，咁因為咧其實佢都仲可以與 y 軸相交啦，即係 x 可以等於0啦。咁所以咧呢一個 K1 咧其實變咗做係呢一個嘅y 截佢噶啦。咁變相佢可以考你啲咩啊？就可能考翻你一啲直線方程啊，或者一啲坐標幾何裡面嘅嘢。咁大家可以留意翻。跟住咧就可以講下一啲 MC 嘅問法嘅。其實咧喺呢一課嚟講咧，每年都有一條 MC 啦。其實佢有4種嘅問法啦。大家可以趁最後嘅時間，即係而家就快考2026 DSE 啦。可以望一望啲題目嘅。第一種咧就係比較 typical 嘅，比較典型啲嘅一個解方程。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成日都見到呢一類噶啦。其實做法就冇乜太特別可以講嘅，就係列式啦，跟住你代翻啲數入去揾到個常數啦，然後就代數，揾翻個答案嘅。呢度特別提一提啦，就係容易撈亂嘅位係啲乜嘢咧？就係平方同埋平方根。或者可能咧就係立方以及立方根咁樣嘅。所以特別留意翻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如果有個根嘅話咧，咁記得係講緊呢個嘅開方就係咁樣啦。然後如果係立方根嘅就係咁樣嘅。留意翻，唔好睇錯咗個嘅數字啦。另外可能都會比較少啲問嘅，因為佢通常咧就喺卷1先會問你一啲聯立方程，即係部分變需要用到嘅嘢。部分變我哋就會用到聯立方程去到解佢啦。呢個係複雜啲嘅，即係運算上係複雜啲嘅。大家做嘅時候咧就睇下有冇 program 去幫手啦。第二種問法咧，亦都係近年都少咗啲問嘅，或者幾年冇問過啦，就係一個嘅常數 constant 嘅。其實做法上咧都係列式先啦，即係我哋做呢一課點都係列式先噶啦。然後咧就去揾翻嗰個嘅轉換主項。咩意思咧？就係例如我哋如果望2021年呢一題嘅話咧，咁一樣啦。我哋咧就係首先列咗條式，令到個 K 咧變成主項。然後就睇下咧，我哋可唔可以左右一齊做某啲嘢，令到咧佢會變咗做右邊嘅某個答案嘅。通常會做啲乜嘢嘅咧？第一個咧就係會剔個次方。可以係左右2次、左右3次，或者咧係左右開方都得嘅。第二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嘅倒數啊。
即係我哋個分子分母咧係調轉咗，係啦，分子分母調轉嘅。咁啊，你就睇下會唔會出到呢個效果啦。咁啊，做呢類題目嘅話咧，其實最簡單就係乜嘢咧？就係你可以睇下咧，原本嘅 w 同 y 如果係一齊嘅話咧，咁你最後點變都好咧，你個 w 同 y 都係一齊嘅。咁出嚟你見到 A、B，例如 C 啊、D 啊呢兩個咧，見到個 w 同 y 係分開咗噶嘛。咁所以呢啲咧就基本上一定錯嘅，咁所以 C 同 D 都錯噶啦。咁啊，用呢一種方法可以好快咁樣 follow 啲答案啦。咁啊，第二種問法咧就係去到2022年嘅呢一種啦。咁呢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嘅。咁咧佢就問你啦，如果有條公式啦咁樣變嘅時候，咁有邊樣一定啱啊？咁做嘅時候咧，我哋平時就話令 K 成為主項啦。咁啊，如果譬如而家就問翻你，其他嘅變量會唔會都有其他嘅同其他量嘅變換關係嘅話咧，咁你就要令到呢一嚿嘢變成主項啦。咁所以咧，你做嘅時候咧，應該就會嘗試令到 U2C 啦、V 啦同埋 W 咧，睇下會唔會都做到主項先，然後就睇下佢有冇隨住呢一種嘅公式去到做轉換啦。咁你可以望翻2022嘅 playlist 嗰度嘅。咁啊，第三種咧就係一個叫做百分改變嘅題目啦。咁啊，呢一種咧就係都會幾年問一次嘅。咁啊，特別弱少少嘅同學仔咧，你可以睇一睇呢個做法，可能會幫到你嘅。因為我哋諗百分改變嘅時候，好多時我哋係咪都會諗新減舊除舊乘100% 咁樣啦？咁但係你做嘅時候咧，就會發現如果你真係咁做嘅時候咧，你可能列咗好大嚿數，而且咧裡面又有好多百分數咧，特別對弱嘅同學仔咧，好難處理到咁大嚿數嘅。咁所以我哋做嘅時候咧，可以跟翻個格式啦。咁我哋首先有翻個 basic concept 先，就係講緊咧，如果增加10% 嘅話咧，我哋會寫多做係1加10%；減少幾多 percent 嘅話咧，就係1減幾多 percent。咁有咗呢個 concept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跟翻呢一個咁樣比較 standard 啲嘅做法。咁就係咧，我哋可以咧一嚟啦列翻條式先。咁所以第一行我哋會有呢一行啦。咁跟住咧新嘅 set 咧係咩嚟嘅咧？就即係講緊我跟咗個變化之後咧，你應該會列到呢一條咁樣嘅數嘅。咁然後呢度你見咧做嘅時候，我哋通常都用小數做會比較好啲嘅。咁然後啦，去到第三步嘅時候咧，好簡單嘅啫，我哋就係將數字咁樣抽出。咁然後後面咧你就會見到咧就係原本嘅呢個 set 嚟嘅，你就會見到呢一嚿嘢。咁當你抽得出之後咧，你就直接換翻做 set， 咁就搞掂㗎啦。咁最後呢個前面嘅 constant 咧，咁你撳翻機會計到 1.8 啦，咁即係1加80%，咁所以佢就係增加80% 㗎啦。咁啊用翻住呢個表格去做嘅時候咧，其實你發現每一題都差唔多咁樣，就拎到呢一題㗎啦。假如真係咁樣問啦，咁例如好似我用2016呢一題咁樣做先算啦。咁一樣啦，列咗條式，咁然後咧就去跟翻佢嘅百分變化咁樣去寫翻出嚟。咁啊特別要提嘅，通常會錯嘅係乜嘢咧？就係咧，如果你見到嗰啲未知數咧，本身係撚住一個次方嘅，好啦，咩意思咧？例如呢個 x， 佢係撚住個二次噶嘛。咁你要記住咧，就係佢嗰個嘅改變量咧，即係呢個1.2啊，都要二次嘅。咁啊同樣道理啦，呢個 x 就撚住個0.6嘅，sorry，佢撚住個二次方。咁所以佢而家嗰個變量，即係佢減少40%，所以變咗0.6啦，都要二次方嘅。呢度一樣 ，x 減少36%，即係1減0.36，即係0.64。但係佢撚住個開方喎，咁所以呢個咧個0.64都要開方嘅。咁呢個就有啲嘅同學仔咧要特別注意嘅嘢啦。咁最後你就將呢個 constant 寫翻做1加或者1減咧，佢哋就會睇到嗰個嘅變化噶啦。咁啊到第四種問法啦，呢個就好少問嘅。咁啊係關於嗰個圖像啊，亦都即係頭先專登有拍過片啦，去講翻呢一個嘅圖像嘅 concept 嘅。咁啊佢咧 so far 都仲係問得比較簡單嘅。咁你可以望到最上一次望已經係2013噶啦。咁就係問翻你兩個變量之間嘅關係。咁啊呢度應該就唔難睇嘅，因為你見升嘅時候，咁即係講緊咧x 增加 y 增加啦。咁然後呢度跌嘅時候就咁啦，係咪先？咁就一個增加一個減少。咁但係睇嘅時候咧，記住啦，通常咧佢有兩種問法啦。第一種問法就可能係啲乜嘢啊？就係個 x y 軸可能會變咗嘅。OK， 個 x y 軸可能會變咗。咁當然啦 ，x y 軸變咧就可能未必咁容易出現嘅，因為咧呢一個佢將個 x y 軸叫做轉咗嗰個嘅軸嘅名嘅咧，通常就擺咗喺 section B 嘅。咁呢個就比較模糊啲啦。咁你可以諗成乜嘢咧？就係可能下次佢俾條曲線你嘅。咁俾條曲線你嘅時候咧，咁可能咧佢裡面嘅一啲字眼就有啲轉換啦。咁所以咧 so far嚟講，簡單啲嚟講都仲係睇下散點圖呢一啲係啦。咁佢可能就咁好簡單問你 x y 咁樣嘅做法。咁啊 make sure 你係有準備考呢一種題目啦。咁啊到卷一啦，咁卷一咧就可能用一條片咁樣同大家講嘅，因為變分呢一課咧，如果簡單嘅，即係可能佢就咁一題。可能擺喺第9啊，或者擺喺甲2嗰度考你嘅話咧，通常就係呢一種，咁就係講緊首先可能係啲應用題啦，咁啊以前好中意考嘅，咁就可能問你某一樣嘢嘅價錢，可能係可以用一個變分嘅公式嚟到處理佢嘅，咁啊就可能再問你啦，有冇可能賣出10個手袋咁樣，咁你就去解翻當個價錢係幾多嘅時候咧，咁會賣到幾多個袋，咁啊對應翻合唔合理？咁
咁另一種就係函數啦，即係可能頭先我哋講過嘅一啲嘅二次函數啊、直線方程啊咁樣，咁呢啲咧都可以喺諗住變分咁樣嚟考慮嘅。咁如果佢要混合嘅話咧，就可以係 mix 乜嘢咧？就可能係二次方程啦，可能係多項式啦，或者兩個加埋都得啦。即係可能同你講啦，某條多項式咧係一個變分得出嚟嘅答案，跟住咧就可能同你講某啲因式係點點點咁樣嘅。咁呢啲都可以望翻 past paper 或者望翻 variation 個 playlist 睇翻。咁再都可能問你係求積法嘅，即係可能同你講某樣嘢咧嗰個嘅體積可以用某條公式去表達，咁然後可能有啲相似嘅圖形嘅，咁就可能用翻條公式揾到個體積之後咧，你就會用翻其他關於求積法嘅 concept 咧，就揾到其他嘅圖形嘅面積，咁佢再追問你某啲嘢。咁呢啲都係變分嘅常用嘅問法。咁但係一定會知道嘅就係佢一定會考你一條 MC 噶啦。咁所以做嘅時候咧，希望特別弱啲嘅同學仔可能呢一科咧一定要攞到啦，因為呢一課其實唔係好難嘅。咁啊，希望幫大家拎到呢一分啦。咁啊，呢條片嚟到呢度啦。咁啊，中意呢個系列嘅話，咁又係啦，記得 like 咗條片 share 俾身邊嘅人，咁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支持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